Hello，歡迎嚟到驚喜永遠比天高啊！我係天天，今日呢，你見到個封面係一本畫簿嚟噶嘛？咁就一定知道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就係畫畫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畫嘅嘢呢就係畫我哋嘅頻道頭像，因為我咧而家諗下想改一改，咁咧我就諗到有啲設計嘅，咁我而家就諗住畫低嘅。咁我而家諗住係蘑菇。大家通常聽到蘑菇都會諗起紅閃閃白乾乾，吃了就會疼板板呢一句啊嘛。咁我就唔會係畫嗰啲嘅，我唔會，不過應該點講啊？我會咁畫咯。如果你哋好心急嘅話，可以直接成部裝置翻轉起嚟睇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就俾你哋睇啦。嗱，係咁嘅蘑菇，我畫嘅係咁嘅蘑菇。之後而家咧就會諗住畫個靚少少嘅蘑菇，做我哋嘅大頭貼，唔係做頻道嘅封面。之後咧，我再創造咗幾個款式嘅蘑菇。係啦，不如我幫佢哋起名啊！我創造咗幾個款式嘅蘑菇。有顏色。等陣改一改先。咁咧，呢一集差唔多基本上都係點講咧？默劇，即係差唔多係唔會講嘢嘅。算啦，咁樣畫有啲太恐怖，即係唔會啦。
咁我而家就畫咗兩個嘅，咁咧我就已經幫佢哋諗好個名啦。呢個咧就叫小魔，呢個叫小上。咁當然啦，都會有小夏、小左同小右嘅。咁可能你哋會諗就咁齋蘑菇可能會好悶，咁我一陣就會畫到第二個角色俾你哋睇㗎啦。OK， 我哋繼續畫。因為下星期就係學校旅行啦，所以咧我而家就將俾小友拎住個燒烤串，對我嚟講別具有意義。雖然對你哋嚟講可能冇意義。腸仔，兩條腸仔。同埋因為我自己本身就好鍾意音樂嘅，所以咧我就令小夏同小左拎住啲嘢。係啦，同你哋講返咧，佢哋係識飛嘅，OK？隻小夏攞住個鼓，小右咧，唔係小左咧，就係攞住個棍。嗰個點講咧？咁我都再講多次啦。如果你哋心急想睇下我而家畫成點嘅話，你可以成部電子產品上下倒轉，上下倒轉。咁咧，而家就到好啦，咖喱係啦，有冇人鍾意食咖喱飯嘅？超好食。OK， 咁我而家就畫好咗少少啦。就係呢個係可能有啲你哋可能有少少睇唔到咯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小魔，呢個係小上，呢個係小夏，呢個係小左，呢個係小右。咁一陣咧，我就會畫埋。咁咧，我驚你哋就咁睇，全成個畫面都係蘑菇同埋蘑菇，好悶啊！咁唔緊要，我仲諗咗第二樣嘢，好容易畫，而且佢哋有魔法嘅。你哋咁樣睇我畫咧，會覺得好似喺度畫蝴蝶，加埋兩條鬚鬚就更似啦。不過先同你哋講，唔係蝴蝶。之後佢哋嗰兩條好似鬚鬚咁嘅嘢咧，就係有魔法㗎啦。這是牧童笛係咪咁畫㗎？我驚畫錯咗喎，點算？算啦，反正都係我叫幻想世界。Everything is
嗱，千祈唔好跟我咁畫啊！我驚我畫錯㗎。OK。咁咧，一共有2隻。OK， 咁我咧就畫完啦。咁唔知你哋鍾唔鍾意咧？鍾意，如果你哋係鍾意嘅話，咁我過返去先。咁如果你哋鍾意想讓呢幅畫做頻道頭貼嘅話咧，請按一個喜歡。如果唔想讓呢個做唔想讓呢個做頻道嗰個相嘅話咧，咁我淨係會讓小魔一個人做主角噶咯。咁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咁如果咧你想呢個做頻道相嘅話咧，你都可以按一個讚，俾我知道你係想呢2幅相做頻道頭貼嘅。OK， 咁今集咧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離開呢條片之前咧，請記住訂閱啦，訂閱、subscribe、like 同撳喜歡嗰個藍色嗰個掣，讓佢變做藍色嘅喜歡掣。同埋，如果你可以嘅話，不妨再撳一下嗰個小小嘅鈴鐺掣，再撳做全球化，咁你就可以永遠收到我，咁你就可以永遠收到最新嘅通知，可以睇我最新嘅影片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 ，Thank you，拜拜，See you。